無論邊一個時間段都超多人。作為30多年的一家老店，這點自信還是有。呢一頁都有成50幾樣嘢，成張紙有100幾樣款。喺中山呢一間開咗30年嘅食店，無時無刻都坐滿人啊！呢度係Cici，今日咧帶你去食一間中山食期，由細食到大嘅一間食店啊！Go go，出發！就係呢一間啦，24小時都開，有冇位啊？啊呢邊啊，你知道這家店開了多久嗎？30。嗱，嚟食呢一間咧，我就極力推薦呢一個牛腩湯粉啊！呢度嘅牛腩超正，一陣你就知啦。再點一個生滾粥，食粥嘅話咧，一定要點佢嘅肉丸瘦肉粥啊！佢嘅肉丸都係超級無敵大粒。跟住我哋再叫一個拉布粉啦，拉布粉你係想食咩餡啊？呢度有瘦肉嘅、雞蛋嘅，我中意食肉蛋咁食啦。一於我幫你決定啦。嗱，粥粉麵叉個飯，你食咩飯啊？佢減肥啊，要9個飯蛋。4樣餸落單，睇佢幾大嚿，10蚊嘅牛拉布粉再加2蚊嘅蛋，佢啲牛肉俾得好大一塊啊，好夠味。跟住呢個肉丸瘦肉粥咧12蚊，佢直情係喺個烹裏邊剝出嚟，可能冇咁過嚟，但佢一個粥真係好綿滑，佢肉丸都好彈牙，而且裏邊放咗啲芝麻落去，寫身有少少芝麻香味。牛腩麵，哇！佢一個麵嗦晒啲湯汁啊，可能有少少煮過咯，佢個麵有啲腍一滯，寫身冇咁彈牙，但係佢味道咧係真係 OK 啊。再試下佢嘅牛腩先，牛腩正啊，煲得好腍，不愧係中山老街區嘅煙火氣，夠地道啊！嗱，做人咧最緊要就開心啦。你哋知道廣式烤肉嘅精髓嗎？中山小欖呢一間廣式烤肉店滿足晒我對廣式烤肉嘅期待。即係你喺度都係現點現生嘅活物。係嘅。仲有鴨頭係咪啊？哦，仲有啲排骨啊。係，呢度係Cici。今日咧嚟到小欖東星食一間廣式烤肉啦。個出發。哇！呢度有啲瓦缸吊燒啊。牛肉有冇推薦嘅部位啊？雪花、炒花子都係最。呢度嘅熱燒咧係吊燒類嘅多啲，萬事如意。呢個鰻魚都幾正，我哋落半條先吧，就呢啲先啦。鮮切牛雪花，呢個牛雪花咧係偏瘦啲嘅雪花，啲油脂咧唔算好豐富，但係食得出咧佢係新鮮嘅牛肉，靚嘅牛肉條。呢個牛肉條油脂好豐富啊，但係佢嘅牛香味十足，成個嘴都係爆汁㗎。佢呢個鰻魚咧已經烤到啲表皮咧焦脆啦，一咬落去係好彈牙，既能食到佢鰻魚嘅鮮味，亦可以食到佢嘅醬香味，包住啲紫菜食嗰啲口感咧更加豐富。呢一個五花趾咧係牛後腿嘅腱子肉啊，識食牛肉嘅伙伴咧一定會點呢一個部位。哇！呢個五花趾咬起身好脆，寫身係好爽口彈牙嗰種，再搭配埋佢啲醬汁咧，簡直係靈魂搭配啊！錫紙爆膏鮮油，裏邊爆晒膏啊，夠鮮又惹味，而且佢啲豉汁香咧都好香。等我講火先，清熱解毒啊！蝦滑咧係叫咗2種嘅，一種係口磨蝦滑，一種係青椒蝦滑。口磨啲水分好多，汁水爆晒出嚟，而且啲蝦滑寫身都好彈牙，呢個咪對路啊！寫身係好正宗嘅廣式燒烤風味。呢間廣式烤肉咧，肉質口感都做得好過關。嗱，做人咧最緊要就開心啦！中山嘅走鬼食貨集合，走鬼挑戰99蚊雙重暴擊，全日時段嘅快樂唔使揀。係。呢度係Cici，今日咧喺中山市區食一個全時段餐吧。呢一排咧仲有走鬼挑戰先，Go go，出發！你好，這是我們店的一個活動，叫漢斯給我挑戰，99塊錢前10杯，需要3小時內挑戰成功。挑戰完成之後，它會有一個價值300塊錢的券包送你。Cheers！ 我呢一杯咧係蜜桃烏龍，係放咗啲朗姆酒加蜜桃烏龍進去，淡淡地嘅蜜桃香味。我覺得而家呢個時間段咧，一邊食嘢一邊飲啲小酒咧，超有氛圍感啊！12寸嘅意大利香腸披薩，就呢個披薩個底嘅皮好薄啊，再搭配埋呢個煙燻香腸咧，好濃郁。環絲和牛漢堡，佢牛肉嘅油脂味好突出啊！碳水的快樂誰懂啊？脆金沙翅，佢呢個金沙翅咧，外皮係黑芝士，食起身係甜口入味嘅，甜唔下嚟。泰式烤成隻魷魚，佢周圍咧係淋咗一層落醬落去嘅，食得出佢一個落醬嘅清新感。中山食期嘅走鬼們，呢個簡直係做蒙子的快樂啊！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〜開
開咗1個鐘頭嘅車都要過嚟食嘅大排檔，喺廣州番禺呢一間普通又好食、超高性價比大排檔，實惠又量大啊！週末係咪都排晒長隊啊？周日都排隊嘅。我覺得呢一間店佢裝修完之後咧，都有啲唔似大排檔。係呢度係 Gigi，今日咧嚟到廣州番禺食一間人氣好火嘅大排檔。Go 出發！呢間店咧5點半就開鋪啦，一般佢嚟遲少少就要排隊啦。3位。揾個靚位，我想坐喺邊啊？想唔想食蟹啊？今日16蚊塊一隻喎。嗱，頭先咁樣立一眼睇，糖水檸檬茶湯都有，價錢係超級無敵感人。你確定我哋嚟咗嘅係廣州？咁我哋叫咗呢一啲薑葱炒蟹、炒花甲、雞翅、大生蠔同埋蒸雲吞。我驚眼闊口窄我都可能，睇下佢上嚟嘅份量點樣吓。OK， 落單205蚊。食大排檔點會冇走趁住咧？暖粒粒，入邊成個人都舒服晒啊！蒸生蠔大隻58蚊，佢嘅個頭咧，我覺得都係算好大噶啦。呢個生蠔好正，再搭配埋佢一個豉油碟，真係夠滑夠嫩又冇渣喎，而且咁大隻食咧真係好爽。再試下呢間店嘅 Top 2蒸雲吞，佢成碟嘅擺盤好靚啊，整整齊齊，係夠晒薄嘅，好食啊，好有肉香嘅味道。我哋喺評論區咧，發之前會好有嗰種鹼水味，啲人係好中意嘅。翻新完之後咧，啲鹼水味少咗，就差咗啲意思。原來啲老果人中意食晒啲滷味，我反而食呢個雲吞食開胃喎。豉汁炒花甲，哇！你咁樣睇咧，佢啲醬汁已經係鋪滿晒啦。佢有好香嘅豉汁香味，佢啲花甲咧係處理得好乾淨，寫身係冇沙嘅，有少少嘅偏鹹。有冇朋友仔知道佢呢個係咩蟹嚟㗎？佢嘅肉起身好多啊，特別係呢一隻係有帶膏㗎。我見啲雞翅咧都好多人點啊，我覺得佢有幾種翅咧汁水少一啲，其他菜我覺得係更加出色一啲嘅。呢度咧千人千味啦，但係如果你衝住呢個價錢咁樣嘅份量嘅話咧，都已經非常之滿足啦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今期呢一間中山南頭要本地人帶路先知嘅甜品茶餐廳，竟然係牛雜煲出名。係呢度係 Gigi，今日咧嚟到中山南頭食一間甜品茶餐廳啊！個出發！呢間店不務正業喎，佢咪做開甜品茶餐廳嘅咩？牛雜火鍋、排骨飯都有得食喎。你好，3位，我們坐這邊吧。哇！佢呢度咧火鍋煲、牛扒、豬扒、雞扒、老火靚湯都有，應有盡有。我哋賣得最多嘅就係牛雜煲啊！好似你今日4個朋友一齊嚟嘅話，可以點我哋呢個套餐啦，108蚊。跟住甜品咧，有冇推薦甜品？甜品嘅話，花冰啊、雙皮奶呢啲，我哋係用順德水牛奶做。牛雜煲套餐，佢一個係醬香味嘅，佢個嘅牛雜煲咧係冇放嗰啲牛肝同埋牛肺嘅，主要係放嗰啲金錢肚啊、牛腩啊、牛筋同埋啲牛腸嘅，味道係啱啱好，個醬汁好濃郁，唔下飯。五指無肚嘅豉油雞啊，佢呢個雞用嘅係啲清遠雞嚟，佢皮好爽口彈牙，而且佢啲五指無肚味咧好突出，跟住再食到嘅咧係佢豉油嘅鹹鮮醬香味。佢呢個榴蓮餅咧係用真嘅榴蓮果肉同埋芝士，食起身真係好香脆啊！個芒果雪花冰，啲芒果好甜啊，佢上面咧仲放一啲脆波波，脆波波裏邊係啲脆嘅馬蹄，佢嘅冰咧係放甜牛奶落去做噶，唔係放淡奶。佢啲雙皮奶都係當嘅，一個雙皮奶好滑啊，而且佢嘅奶香好濃郁，甜度係啱啱好嘅，同順德嘅有得比。我覺得呢一餐嘅正餐同埋下午茶小食咧都做得好出色噶，特別係佢一個牛雜煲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喺順德呢一間幾乎零差評嘅燒鵝店，要提前1日打電話預約先可以食得到啊！你們正常一天可以賣幾天？現在五百天，本地人多還是外地人多？歌送配到足好吃嘞！我哋落單到上餸都食完啦，20分鐘唔使啊！係呢度係 Gigi，今日咧嚟到順德食一間預約制嘅燒鵝啊！個出發！嗱，佢度早市咧11點做到2點，晚市係5點鐘開始做到8點半，呢一種風格對路。個坐吧。你好，有預約嘅，裏邊係咩啊 ？OK，正燈呢個第2個，裏邊係咪啊？好嘅，菜單就係呢一啲噶啦，係咪啊？就冇其他噶。咁我哋再加一個滷水上拼鴨腎啦，再加個時菜。時菜今日係乜嘢啊？有麥菜同雞蛋。咁就油麥菜啦。幫我搶先啊！我想買晒，可以點佢？可以啦，可以上噶啦。我哋今日咧，我哋提前係叫咗半隻嘅燒鵝。如果你嚟遲陣生意太好嘅話咧，
唔預約唔一定食得上㗎。我睇下佢呢個燒鵝好多汁啊，啲鵝肉嘅皮咧薄到透光啊，薄薄脆脆啊。我講我呢一隻有少少瘦一隻，肥啲咧更加正。食燒鵝肯定要嚟翻支靚嘢啦。呢隻酒咧入口好柔順，飲起身完全冇負擔㗎。搭埋呢個燒鵝嘅鹹甜味咧，解漏又過癮。嚟翻隻鵝髀先，呢個肉好正。雖然食起身呢一隻鵝佢係偏瘦少少㗎，依然都係食得出佢呢個鵝肉嘅香味。滷水掌拼鵝腎，哇！呢種天真係要趁熱食㗎。凍咗嘅話就冇咁易食，啲滷水味唔係好夠入味，都係啲鵝肉好食啲。順德人食燒鵝咧，果然係講究啊！嗱，做人咧最緊要就開心啦。姊妹們嚟食飯啦，食柴火雞飯啦！依家呢啲咪筷子嚟㗎？筷子貴咗啊，都嚟柴火啦！哇！呢個飯已經流晒口水啦，揼咁多葱落去。冇咁多葱唔好食啊！呢個飯要焗幾耐啊？咁用靈子定焗得廿分鐘。咁你用嘅雞係用咩雞啊？係我哋本地養㗎，送生啲啊，早間嘅清遠雞。哦，祖籍係清遠雞。係呢度係芝芝，今日咧嚟到江門台山水埗鎮食柴火雞飯啦，個出發！哇，我已經聞到好多原生態嘅味道啊！而且咧，我發現呢度有好多外地嘅車牌專程過嚟食呢一間雞飯。今日咧仲帶咗我嘅吃飯搭子去試下好嘢先。阿姨，兩位，係兩位細啲嘅台得噶啦。細路仔嗰張啊，細路仔嗰張冇人坐啊？你嗌要走咧嚇。哦，好啊，嗌佢走，我都唔好意思吧。小朋友，我們坐這裡哦，還是說我們坐裡面啊？得啦，我哋坐喺出邊啦。你喺度繼續寫作業啦。要一個特色嘅雞飯。呢個3間每小係斤半嘅。咁都係80蚊一隻啊！咁就幫我攞斤半尾啦，嚟一個油圓豆角啦。嚟江門嘅台山咧，其實都要試下一個黃鱔噶。呢個黃鱔係60蚊一斤。就呢3個啦。嗱，佢呢個雞肉咧同飯係分開上嘅，再加埋嗰個薄皮嘅飯焦咧，柴火雞3件套啊！嚟一嚿靚雞先。哇，呢個油水靚啊，好夠味啊隻雞，好有農村嘅味啊真係。仲放啲陳皮落去喎，雞皮咧好爽脆啊，一咬起身咧仲有啲肉汁飆晒出嚟，我覺得呢一種味道嘅雞咧，走出呢度好難喺出邊再食到咁嘅味道嘅雞啦。哇，好有農家飯嘅味道。佢粒粒飯咧都裹滿晒雞油香，成身粒粒都係油香味。咁佢係淋咗一圈嘅油啊，佢啲雞嘅香味係滲透晒喺個飯裏邊，雞飯嘅靈魂嚟咯。超級無敵脆啊！哇，食起身好上頭。哇，做出來愛心的形狀，越食越有嗰種飯香嘅味道，真係好有原生態嘅味道啊！食今日油香味嘅柴火雞飯咧，一定要上我嘅好朋友，飲起身都好輕鬆，佢有淡淡地嘅草本香味，再搭配埋呢一個雞飯咧，飲起身好過癮啊！啫黃鱔煲，佢哋喺度個嘴，佢成條黃鱔咧已經係啫到入晒味，嗰啲醬香味咧係完全滲透晒呢個黃鱔喺裏邊。嗱，我個人認為咧，專程過嚟食咧有啲唔值得啦，但係順路過去食咧都可以試下嘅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。人均40-50蚊就可以喺佛山禪城食到精緻又好食嘅茶餐廳，水牛奶、蝦仁、蟹柳滑蛋飯，奶味同埋蛋香嘅融合，嫩到好似滑入我嘅喉嚨咁樣。黯然銷魂叉燒飯，廣東燒味嘅標準，醬爆豬扒包，竟然寫得出一種懷舊感。佢呢個香檳原味奶茶咧，係用咗港式嘅3拉細煮功嚟，飲落去係非常之絲滑。係呢度係芝士，今日咧嚟到佛山禪城試一間生態茶餐廳啊，個出發。感覺呢度好食嗰啲咧，已經喺門口擺晒出嚟啦。一陣可以試下呢一個黯然銷魂叉燒飯、蝦仁滑蛋飯、叉燒飯嗰啲都係我哋嘅招牌。嚟佛山食個滑蛋飯都係水牛奶喎。豬扒包都是我們的招牌嚟的。想吃西多士嗎？西多士我見佢好大一嚿，再加一個西多士吧。3個人 OK 嘅，食唔晒咪打包咯。滑蛋飯大家食得多啦，水牛奶整嘅滑蛋咧，大家食過未咧？哇，好過癮，真係好過癮！佢有好香嘅牛奶味，佢嘅蝦仁同埋超多嘅蟹柳，再撈埋佢一個醬汁飯咁樣一齊食咧，口感超正。黯然銷魂叉燒飯，呢一個黯然銷魂飯嘅流心蛋咧，一鋥開啊，佢啲蛋香融合晒喺嗰啲飯裏邊，而且佢嘅叉燒肥瘦均勻，焦香得嚟好入味啊！簡直就係蛋香、飯香、叉燒香，一定要大啖食，哇！一刀切落去咧，啲醬爆晒出嚟。
我覺得佢呢個豬扒包咧，好有原始冰室嗰種感覺啊，包皮都好脆啊。佢呢個仿奶咧，係的確好有港式奶茶感覺。然之後個雪糕球咧用咗落去之後，會有翻啲甜味。佢整體飲起身唔會好甜嘅。呢一個係牛油果選子雞翅，第一啖俾我嘅感覺，果汁糖嘅味道，QQ 糖咁樣，有啲特別，唔係好算係我比較中意嘅口味。哇！呢一個西多士好大一嚿啊！你確定係一啖就可以食得落嘅？外脆內軟，我覺得佢啲連奶都好似調過嘅，簡直甜過初戀啦！我覺得喺呢一間茶餐廳食嘢咧，真的是一整個精緻豬豬女孩，連呢一杯奶茶都做得咁精緻，佢嘅奶香味係更加多啲。食到最尾嚟翻個甜品水晶椰子凍先，好濃嘅椰香味啊！呢個水晶椰子凍咧好解膩，好清香，乜啲飯啊同埋個包啊，我覺得好正。嗱，做人咧最緊就開心啦〜